好，冇開鏡頭嘅頭先啊，好，馮建章，可唔可以開咪話俾我聽？睇唔睇到嗱？而家我 share 個 PowerPoint 同埋我嘅聲音。馮建章，話你唔好打俾我啊！有個睇嚟睇好麻煩咯。啊，馮建章，我要聽你把聲，開咪。馮建章，錄緊影㗎，呢個 YouTube 掉上網啊！我噏多你幾次名先，馮建章，開咪，聽唔聽？睇唔睇到我嘅 PowerPoint？緊緊你，馮建章，揾到你個咪？有冇鏡頭？開埋個鏡頭。所以平時要習慣下開定，咁你就唔使突然間問你開嘅時候搞2分鐘都開唔到。我哋一齊等佢啊！馮建章 5A 定 5B 16號，馮建章。Hello，頭先打到字嘅喎，有咩困難打字話俾我聽啊！而家等緊你，等緊你。嗱，你今日諗辦法fix 咗佢啦嚇，知唔知得？咁樣有啲人係用手機做咪㗎，咁你要學下啦，知唔知得？OK，咁樣有困難要出聲，但係要去解決。好，咁樣嗱，而家我睇我個 PowerPoint，我問下第二個同學啊，誒誒，黃心清，可唔可以話俾我聽睇唔睇到 PowerPoint？睇到。好，唔該晒。好，咁我哋嗱今日咧，我哋開始新嘅一課啦，就33課，咁咧就係學咧幾隻 very important organic substances。嗱，第一隻咧，我哋學呢一隻阿士匹靈。OK，佢有個專有名詞嘅，一陣會講啦，叫 acetylsalicylate acid。另外咧，我哋會學 sub 啦，同埋 subless detergent。咁咧就呢度要處理就係點解喺新冠狀病毒裏面成日都話要用番梘洗手咧？係嘛？點解唔可以用清水洗手咧？點解番梘咁重要咧？咁樣嚇，咁樣我哋去到番梘會講，跟住臨尾咧會講兩隻嘅 plastic。OK，佢哋都係 polymer，叫做 condensation polymer。咁嗰啲一個叫 nylon，一個尼龍啦，一個叫 polyester。好多時候你着緊嘅衫咧，或者啲頸巾咧，都係用 polyester 啦，好多恤衫都係啦。好，我哋繼續落去咯喎。好，咁究竟 organic substance 咧佢嘅重要性嚟，呢啲應該識噶啦。嗱，包括咧係我哋好多時候嘅 food 啦、clothes 啦、plastic 啦、drugs 啦、detergents 啦、fuels 啦，好多嘢其實都係來自我哋呢個organic 嘅 substance 啊。所以當然當我哋去問嘅時候，記咧我哋啱啱嘅考試咧，好多時候問。喂，呢啲嘅 organic 嘅嘢，好多時候嘅來源係咩咧？好多時候都係來自 crude oil。好多時候我哋影響我哋過去呢100年呢100年我哋嘅生活，好多時候就係石油點樣提煉出嚟，係咪 cracking 啊？係咪啊？即係 crude oil 再進行一系列嘅嘢，變咗好多 chemical。咁當然喺過去嘅31課咧，我哋學咗一啲化學反應啦，27課都係學 cracking，都係有一系列嘅反應。
咁樣去到呢度。好，嚟到呢個我哋一課咧，我哋好專注地學幾隻好重要嘅 chemical，我哋好留意佢嘅 chemistry。chemistry 最中意就講佢個 bonding，佢個 structure 啊，甚至咧佢有乜嘢嘅 chemical properties 咧，跟住亦都有興趣了解佢個 physical properties 啊。好，不如我哋即刻進入到第一隻啦，阿士匹靈啦 ，aspirin。咁其實佢係一隻止痛藥嚟個 painkiller。OK，aspirin 咧作為一個 painkiller，裡面最重要嘅 chemical 係咩咧？原來就係呢隻啦 ，acetylsalicylic acid。OK，咁其實係咩嚟㗎？嗱，呢個 structure 要記啦。原來裡面咧個 structure 係咁樣嘅，裡面有3個 functional group。OK，第一個 functional group 咧。就係呢一個啦，嗱，仲記唔記得呢個咩 functional group 咧？第二個 functional group 咧就係呢個啦。第三個 functional group 係咩咧？就係呢個啦。OK，咁所以咧，我哋包括嗱呢個 COOH 咧，我哋就叫做 carboxyl group 啦。OK，呢一個咧就叫做 ester 啦 ，ester group。好，另外嗰個六角形嗰個 double single double bond 嘅一個梅花間竹嗰個咧，我哋叫做 benzene ring 啦。OK，咁所以咧就主要有呢3個嘅 functional group。好，再仔細啲去睇咧，乜嘢叫做 acetyl 咧？其實 acetyl 咧，其實就係呢個 group 咧。呢個 group 咧，我哋就叫佢做 acetyl。OK， 咁通常佢就撚住咗個 O 咧，變咗做 ester 嘅。咁乜嘢叫做 cyclic salicylic acid 咧？咁顧名思義咧，嗰就係酸而黐住呢一個。咁其實本來呢個咧就黐住個 OH 嘅，即係未有呢嚿嘢之後就之前咧係 OH。咁呢嚿嘢咧就叫 salicylic acid。咁只不過個 OH 呢個位咧就同個acetic acid form 咗做 ester， 就變咗呢個樣。OK， 好，咁所以咧就我哋點樣去 prepare 分得乾淨阿士匹靈咧？原來就係呢隻頭先我講啦，有呢個 group 啦，有呢個 group 啦，有benzene呢個叫 salicylic acid。咁呢個 salicylic acid 最主要嘅咧就係佢加隻 chemical 入去咧，將呢個 OH 咧就變咗做 ester。咁如果你記得我哋之前學過咧，就係 alcohol 如果遇到 carboxylic acid 咧，佢就會甩咗個水啦，咁就會變咗做 ester 噶啦。咁所以咧，我哋只需要加翻呢隻 acetyl。acetyl 嘅 IUPAC 名叫 ethylene acid， 或者咧佢個舊名咧就叫做 acetic acid。OK，acetic acid， 咁佢變咗一個附屬品咧，就得咗條尾就加 YL acetyl， 就係黐咗埋佢咁解啦。OK， 原來需要ethylene acid 醋酸，再加埋呢一隻 salicylic acid， 再加幾多我哋學過啊？加幾滴嘅 concentrated surfactant， 我嚟做 dehydrating agent， 再加熱，佢就會變咗隻 ester 同埋水啦。呢一隻嘢咧就是阿士匹靈啦 ，aspirin 最重要嗰隻 chemical 啦。咁就止痛。好，阿士匹靈有咩作用咧？嗱，照背嘅啫。第一咧就止痛藥嘛，所以 relief pain 啦。第二咧，原來佢仲可以消炎嘅 ，reduce inflammation， 同埋咧會reduce 個 fever 發燒咧可以快啲即係退燒嘅，亦都咧可以防止 heart attack 嘅。OK， 咁主要原因咧就係佢可以令到你嗰個嘅血咧，令到你個 blood 就會 thinner 啲嘅，即係冇咁結咁有啲人咧，佢哋個血管已經好狹窄啦，因為塞血管，跟住啲血如果有結嘅話咧，好 thick 嘅話咧，咁有機會塞血管咧，有心臟病噶咁尤其是個冠狀病sorry 嗰個冠狀血管咧
最重要心臟嗰條血管咧，如果塞咗咧，就大件事啦，就會個心臟就會停頓，咁你成個人就好快死啦。呢個就係個心臟病嗰個情況。咁咧好多時候咧，如果你有心臟血管嘅問題咧，好多時候都要食薄血藥啦，呢個叫做薄血藥啦。薄血藥就令到啲血唔好咁結嚇，咁所以咧就會有呢個嗱，但係佢有缺點嘅，因為啲血唔結咧冇咁容易塞咧，但係如果萬一損咗咧，就會好容易流血不止啊！咁所以咧，如果有啲人係食緊心臟科嘅藥物咧，譬如如果你屋企人有人食緊心臟科嘅藥物，咁佢好多時候都要食呢隻類似阿士匹靈嘅嘢咧，就會好。如果跌親啊損咧，哇就會流血不止啦。咁所以咧要小心。好，所以 problem with aspirin 咧，咁仲有咩咧？就唔知有冇聽過咧？就會引致胃潰瘍嘅。OK，stomach upset， 甚至咧係 ulcer 咁胃潰瘍佢會令到你胃痛嘅。所以咧好多時候開阿士匹靈咧，佢會加埋咧會加埋呢個 actor exit 呢個胃藥俾你嘅。如果你記得咧，我哋喺之前嘅第16課講 neutralization 有講到胃藥，咁而家好多時候嗰啲胃藥咧都可能係 magnesium hydroxide 啦，或者咧就係 aluminium hydroxide 呢啲會 neutralize 到嘅胃藥啦。OK，neutralize 到酸嘅胃藥。以前咧就中意用 calcium carbonate 嘅，如果你記得，但係而家咧少用啦，因為咧佢中和啲酸嘅時候咧，會引致有 CO2 會谷住啲氣咧，成日氣或者放屁咧就唔係咁方便。咁所以好多時候咧都會有呢一種嘅，即係所以如果你當醫生開止痛藥阿士匹靈俾你嘅時候咧，佢就會開埋粒胃藥俾你嘅咁所以咧有陣時你未必會咁樣睇醫生，但可能你發現屋企人食緊啲咩藥咧，咁可能你都會留意到啦。當然喺呢個年代咧，我哋唔一定要食阿士匹靈做止痛藥㗎啦，我哋會食 Panadol。OK， 不過留意咧 Panadol 咧係冇消炎作用㗎。Panadol 係幫你退燒同埋止痛。咁所以咧，如果你係譬如你可能牙肉發炎或者有啲傷口發炎，以致你去消炎咧，你係需要食阿士匹靈，但係會引致你 stomach ulcer 嘅喎。咁所以你亦都要咧，要食翻粒胃藥嗱，呢啲係我哋有能力學嘅，因為原來我哋講緊嘅33課嘅阿士匹靈同我哋嘅16課嘅胃藥會一齊食。仲有一個嘅唔好處咧，就會流血不止會 bleeding。頭先講咗啦，就係因為佢會令到血薄弱嗱，所以有利有弊。你有心臟病咧，需要食阿士匹靈，令到啲血冇咁結。如果唔係好容易塞，但係佢嘅缺點就係如果你跌傷咗咧，就會容易 bleeding，就會流血不止啊，因為啲血太稀啦。唔係好結咧，佢就會好多時一流咧就好難停咗啲血啦，流血啦。好，咁識咁多就夠啦。好，不如我哋做下啲 practice 啦。嗱，我哋而家 online 咧又要開鏡頭係咪？所以我會問你哋多啲嘢，你哋準備開咪答我嘢，好嘛？好，咁咧阿士匹靈咧，佢係來自 Saline Cyclic Acid，咁咧有呢隻啦，有就變呢個啦，再變呢個啦。睇下佢變緊啲乜嘢嗱。佢就變緊呢度嘅嘢喎，係咪啊？再去咧就變埋呢個咯，由呢隻就變咗做呢隻啦。OK， 好 ，identify 個 reagent that could be used to undergo under appropriate conditions to convert aspirin to soluble aspirin 咧即係由呢一隻嘢變呢隻嘢啦。係咪啊？咁你又諗下啦，呢隻嘢點樣由呢個變呢個咧？咁即係話俾我聽呢個。當然佢變咗做 iron 之後咧，佢比較容易溶喺水嘅，所以係咪啊？多咗 ionic。咁你知 iron 比較溶喺水嚟，本來呢啲係 molecule 咧就冇咁溶喺水啦，冇咁 soluble in water。但係佢變咗 iron 咧就 more soluble in water 啦。咁溶喺水重唔重要咧？重要嘅喎，因為你食藥咧
都係喺個胃部吸收嘅時候係透過水分去溶咗落水啦。所以如果唔係你咪食好多藥都吸收唔到，咁咪嘥晒咯，係咪啊？所以咧係需要用。好，不如答我啦。究竟係乜嘢 chemical 可以將呢個 COOH 可以變咗做 COO 負 Na 正咧？好 ，5B 28號開咪答我啊，許敬俊。許敬俊。講多次幾個名，講多次個名先。YouTube 拍低第日，大家上網聽翻自己嘅名多啲啊。許敬俊 5 boy 28號，話俾我聽乜嘢 chemical 咧？唔好打俾我啊！我而家望住 PowerPoint 唔得閒翻過去嗰個 Google Meet 嘅版面睇，如果咪咧，你而家 share 個畫面你就望嚟望去，飛嚟飛去噶啦。許敬俊，唔係咪我讀錯名？唔係啊，許敬俊。瞓咗覺。好 ，5C 7號郭子瑩。concentrated H2SO4。嗰隻係酸嚟嘅喎。嗱，而家呢個 COOH 咧係酸嚟噶嘛？酸應該同乜嘢反應中和會變咗做 COO 負㗎啦？酸應該同咩反應咧？如果要變 COO 負，變咗隻 salt， 唔應該加 acid 㗎。acid 加 acid 咧，嗰個反應其實出唔到 iron 嘅好多時候。所以點樣先可以將 acid 變咗做 iron 變 salt 啊？酸嘅相反係乜嘢？郭子瑩係咩咧？如果唔係 sulfuric， 你識得咩鹼性啊？我哋成日用嘅 alkali 係咩啊？鹼性嘅，通常都係嗰兩隻鹼性啦，或者鹼性最重要係邊隻 iron 啊？郭子瑩。喂，俾啲回應喎嚇，識唔識都講句説話喎。頭先啱嘅啦，方向正確嘅啦，要加隻乜嘢咧？唔知。唔知，咁你識得咩鹼性嘅嘢？有咩鹼性咧？有個 hint 嘅同 sodium 有關嘅喎，最後出到 sodium 嘅喎。有咩鹼性有 sodium？ sodium 乜鬼？鹼性hydroxide。係啦，sodium hydroxide咯，唔係啲好深嘅嘢嚟嘅。不過嗱，唔好睇少呢啲，其實我哋好多時候要聯繫到呢啲嘢，隨時 ready 啊。鹼性心裏面有定一兩個鹼性嘅可能性 ，sodium hydroxide 啊，或者 potassium hydroxide 啊，甚至你寫 hydroxide 喺 organic 佢都接受你嘅。OK 啊，咁所以呢隻啦，係咪嗱？後面嗰兩隻咧就得唔得咧？都得嘅嚇，因為你知道 acid 咧係會同 carbonate 或者 hydrogen carbonate 反應，但係呢個咧你知道咧 KOH 啦或者 OH 負我哋都接受，得唔得？好，第二 B 咯 ，suggest why aspirin has a low solubility in water。
點解咧？阿士匹靈點解溶喺水好差咧？俾個 hint 啦，水係polar 嘅疏分嚟嘅。好，咁你點睇咧？咁樣 OK， 好5E20號啊，朱浩源。講啊，點解阿士匹靈溶喺水比較差咧？佢係 polar，跟住嗰個叫咩啊？Van der Waals force 好強佢個 Van der Waals forces 同水咁點啊？佢逼唔到 hydrogen bond。好，咁不如我哋翻轉頭最開頭嗱，我哋要定一定性，阿士匹靈係一個乜嘢嘅 nature 嘅物質，以致咧同水個 nature 唔係咁格格不入，咁所以咪唔用咯。咁你話俾我聽，阿士匹靈係咩性質咧？其實同佢個 particle 有關，同佢個 bonding 有關。咁其實個答案咧，其實亦都顯示咗喺我而家嘅 PowerPoint 版面嗰度，我即係講咗佢溶唔溶喺水嘅。你有冇留意邊一個字眼係好啱去描述阿士匹靈嗰個嘅 molecule 㗎？ soluble 啦 ，soluble 之前咧，之前係咩性質嘅描述佢啊？阿士匹靈再之前咧，再褪翻之前molecule 係啊，嗱，我哋好多時候唔係好定一定佢哋個性，一嚟咧就好似你咁樣咧答咩 Van der Waals forces 啦，未講 Van der Waals forces 之前應該提一提咧，其實阿士匹靈咧係 molecule 嚟㗎，所以佢溶喺水咧唔係咁理想嘅，反而溶喺水咧要係 ion 所以你哋答親佢溶定唔溶咧，要描述下佢個性質係 molecule 定 ion 嗰個嘅性質行先咯。嗱，咁所以咧嗱，睇下我嘅答案點樣樣。嗱，我嘅答案咧，其實主要嗱，我依度都冇顯示 molecule 呢個字眼，所以你一定要描述咧，第一佢係 molecule，並且咧呢個 molecule 係大嚿嘅 ，OK。嗱，當呢個 molecule 大嚿啦，當然包括埋 benzene ring 都係啦，係咪啊？即係 benzene ring 都係比較 long polar 大嚿嘅 molecule 啦。所以總結嗰樣嘢咧就係成個 molecule 嚟嘅，並且好大嚿。咁你知道 molecule 通常咧就neutral 噶嘛，唔帶電荷噶嘛，所以佢溶喺水、溶喺 polar 嘅水咧，其實唔係咁理想嘅。咁所以咧佢就即係 lower solubility 啦。嗱，呢度嘅答案唔完整㗎，但係咧我就想用即係想強調咧，公開試好想你哋答到咧佢個性質先嘅 molecule 仲要係大嚿嘅 molecule 咧，因為有陣時個 molecule 細嚿咧，佢有機會同水做到朋友嘅，因為個 Van der Waals forces 同 hydrogen bond 嗰個嘅 interaction。好，最後啦 ，explain why soluble 嘅 aspirin 咧係 more soluble 過阿士匹靈咧？點解咧？點解會 more soluble 咧？咁頭先都類似講過啦。咁你會點去定性咧？你話俾我聽下。5 Doc 3號啊，程婉琪。5 Doc 3號，程婉琪。Hello， 程婉琪，程婉琪。Kathy。有陣時我諗你抄緊個咪啊，所以我又唔講第二個人住。咁今日我哋第一次 online 咧，我必須要即係慢少少，等大家習慣下。跟住我就會嚟緊嗰啲堂就會快啲噶啦。咁請大家咧相信咧，我上堂真係會等你哋。即係你哋要 ready 因為
即係如果唔係咧，慢慢大家習慣咗 online，但係咧係好浮游嘅咧，咁其實嘥咗啦。嗱，我覺得我哋有成2個月時間都要 online 嘅嗱，所以我而家咧安排緊咧嚟緊，睇下可唔可以喺農曆新年假之後或者接近尾聲嘅時候咧，如果仲繼續要 online 咧，你哋翻學校咧分時段分人流咧去攞翻我而家印緊啲筆記㗎啦，咁所以咧所以你哋要即係有定心理準備啦，阿程婉琪 O 唔 OK 啊？嗱呢啲真係嗱呢啲我會當為咧瞓緊覺啊，或者開咗之後周圍走啊，即係就唔理想嘅。我試一試睇一睇。我其實唔中意喺度走嚟遊走住個 Google Meet 嘅。好，咁樣咧嗱，好咁嗱，我呢度因為就快落堂啦，我等大家完整埋個筆記。好，所以咧就咁所以咧首先你一定要定性阿士匹靈咧係 ionic 㗎，你見啦呢個係咪有正有負啊？所以咧呢個 ionic 嘅，所以咧佢同水咧有 strong interaction 啊，係咪啊？咁點樣 strong interaction 啊？咁其實佢可以同水呢度 form 到 hydrogen bond。係咪啊？咁所以呢啲位其實係好有利同水咧去建立到嗰個 bonding，令到佢哋有利於用係水啦。OK， 好，咁樣咧就睇下先。好，咁咧就咁我仲有少時間嘅，所以咧我仲有4分鐘啊。咁所以咧我開始阿士匹靈頭先嗰個咧你就要做到嗰個原來唔係淨係講阿士匹靈，講埋佢用唔用喺水嚟，呢個同藥好有關係㗎。啲藥唔用喺水咧，食完落肚都屙翻晒出嚟，呢啲藥就冇用㗎啦。咁所以有部分嘅藥咧係唔適宜食落肚嘅，要打針。如果唔係咧吸收唔到嘅，靠個腸臟。咁所以 soluble 嘅藥係好緊要嘅。咁而 soluble 嘅藥咧，其實就同我哋之前學嗰啲 bonding 啊，用唔用喺水啊，有冇 hydrogen bond 啊，係咪 ionic 定係 molecule 好有關係。嗱，呢啲嘅嘢咧係要繼續用翻去。好，咁我今日咧我要繼續講多少少啦。咁我哋下一次翻嚟嘅時候咧可以再可以咁快啲。好，page 3，我哋講咧 detergents detergents 咧其實有2隻嘅，一種嘅 detergent 咧就叫做 soapy detergent， 另外一種叫 soapless detergent。OK， 咁2隻嘢咧嘅發揮嘅功能都係類似嘅，所以我哋呢度講咗第一隻先，就係 soapy detergent。soapy detergent 簡稱叫 soap 啦。所以我哋成日講嘅番梘咧，其實就係 soapy detergent。soapy detergent 嘅作用係咩咧？其實佢係改善咧水嘅清潔功能嘅，個 cleansing properties of water。其實水洗唔到嘅咩？係啊，原來好多我哋生活嘅油污咧，好多嘅污漬咧，其實都係同油有關，即係 grease 或者 oil， 佢哋全部都 insoluble in water， 所以你用水洗極都唔清嘅，係咪啊？譬如你去洗碗，攞水去洗咧，洗完啲碗都係肥淋淋嘅，係咪啊？因為油係唔溶喺水嘅。其實我哋嘅身體，我哋着嘅衫咧，其實好多汗漬咧，裏面咧其實唔係淨係水同埋鹽分嘅，裏面好多油漬嘅，所以有陣時啲衫咧着得耐咧，洗得唔好咧，好多時候某啲污漬咧會累積變咗黃冚冚㗎。呢件校服雖然係淺藍色係咪啊？但係咧都可以咧有啲位咧係積咗啲黃冚冚嘅污漬，嗰啲就係油污啦，嗰啲就係 grease and oil。如果你要洗得好咧，需要用一啲 detergent 咧去幫佢哋去洗咗佢。我哋講嘅 soap 而家我哋簡稱 soap 咧，即係 soapy detergent 嘅意思啦。原來咧佢係來自好得意喎，佢可以洗，佢原來係由啲油動植物油嗰度嚟啦。所以我哋要介紹少少乜嘢叫 fats and oil。原來 fats and oil 咧係 ester 嚟嘅。仲記得咩叫 ester？就係 CO double bond O 跟住長尾巴係咪啊？
咁唔單止喎，佢咧其實仲係咧係有3個嘅喎。所以見到嗱呢個咧就係一個鈾嘅分子啦。呢個就係一個鈾嘅分子啦。OK， 講多少少我哋就落堂，因為跟住我哋小息後先有第2堂。我講埋呢個嗱，呢個一個 ester， 2個 ester， 3個 ester。OK， 所以呢個咧有陣時我哋可以簡稱咧叫佢做 triester。如果讀 bio 嘅同學咧，就唔中意用 ester 嗰陣，中意用 triglyceride。OK， 都係一樣啦。tri 即係3個 glyceride 咧就係類似 ester 呢一個嘅位。OK， 所以你見到呢個 molecule， 呢個 molecule 同埋呢個 molecule 裏面咧係有3個，你望落去咧似一個咧三叉嘅毛蟲一樣。呢個就係一個鈾嘅分子啦。咁可能係液體就係叫 oil 啦，如果係固體嘅鈾咧叫做 fat。OK， 呢個係 solid， 呢個 liquid。好嘛，好咁咧我哋暫時休息喺呢度先，好嘛？咁咧我哋幾多點計小息後上堂咧？小息咧去到11點10分咁所以咧就我哋11點15分第5堂繼續。OK， 好，咁我哋落咗堂先。Goodbye class。